一對好好嘅姊妹。好靚啊，design 好特別啊，我中意啊。為咗一個男人，我估唔到你咁對我，其實個男人唔理我。咁我哋冇可能永遠喺埋一齊噶嘛。佢究竟受咗咩刺激？佢究竟出咗咩意外？我嚟聽你，點解掟啲電話喺度嘅？佢哋又為咩事嘈起上嚟呢？咁你嘅手呢去咗邊？我唔知道啊。快俾我知啊！我哋好朋友嚟噶。我唔知道啊。佢哋嘅命運又將會變成點？請收睇 Friendship。